冷用粵語怎麼說？冷噶啦，我很冷用粵語怎麼說？哦，好鬼凍啊，好鬼凍啊，哦，好鬼凍啊，好鬼凍啊！直頭凍到鳩縮啦！哦，包租婆好凍啊，起晒震啊！係啊，震下震下就唔凍噶啦，你試下。啊，係啊，咁你鄉下係講凍定講冷，定係講冷凍咧吓？哦，早上起來才8度，南寧也說凍啊，所以我現在都不砍甘蔗咯，改成種玉米。梅州說4度，好冷啊，客家話叫好冷哦。我們那裡6度，寒死了。冷汕尾說涼啊，汕尾是不是潮汕的嘞？阿拉這裡7度，阿拉也說冷啊，老一輩說凍得夠嗆的。有人講凍，有人講冷，嗱，其實意思都係差唔多，只不過係各地嘅講法唔同。嗱，睇翻呢個冷字喺說文嘅解釋係寒也，即係話天氣寒冷咁解。嗱，由於天氣寒冷結冰，所以又引申為唔受歡迎、冇人過問嘅意思。譬如話好冷門，佢冷落我，爆冷；佢對我好冷漠啊，佢對我好冷淡啊，即係話唔熱情、唔溫暖咁解。咁呢個凍字本意就係指結冰，咁結晒冰咯，仲唔凍？嗱，第一個係可以用嚟形容天氣寒冷而覺得凍，譬如話包租婆落雪咁凍之類。係啊。而第二個釋義，嗱，凍字仲可以用嚟形容一啲液體或者有水分嘅嘢凝住咗，譬如話凍結、凍害、魚凍。嗱，所以冷同凍其實仲係有區別嘅。咁冷字係特指天氣寒冷唔溫暖，而個凍字除咗用嚟形容天氣之外，仲可以用嚟形容一啲液體凝住咗嘅凍。嗱，有句說話係咁講嘅，冰凍三尺非一日之寒。喺字面上嘅意思係話冰凍三尺，唔係話一日嘅寒冷就可以達到嘅效果。咁呢句說話其實係用嚟比喻另一種情況嘅形成係靠日積月累嘅，唔係話突然之間去形成嘅。嗱，所以有時候嘅凍比冷比冰程度更加深一啲嘅。既然係咁，咁北方人嘅凍同廣東人嘅凍又有咩區別呢？吓，嗱，好多北方嘅朋友仔嚟到廣東就會講啦。廣東咋這麼冷啊？怎麼老家都沒這麼冷過？嗱，北方嘅冷係好乾燥嘅，啲風刺骨，但係相對嚟講溫度就比較穩定啦。但係廣東嘅冬天就唔係啦，係濕凍，凍得嚟又有啲濕，空氣裏面就彌漫住一啲濕潤嘅水氣，令人覺得好鬼陰凍。而且廣東嘅冬天溫度仲好唔穩定噶。成身汗熱辣辣，廣東嘅凍嗱，所以有好多北方朋友仔嚟到廣東之後就會覺得啦，廣東嘅天氣真係凍得夠嗆的。嗱，但係無論有幾凍都好，廣東人都堅持唔着秋褲嘅，唔會超過着3件衫。如果超過3件，就會俾人覺得好孱噶啦。咁着咩呢？就係上面蒸鬆糕，下面賣涼粉啦。嗱，意思即係話上面着得好似鬆糕咁多，下面就好似賣涼粉咁清涼啊。可能係着短裙短褲，又或者一條薄切切嘅褲，反正就上下唔協調嘅。嗱，通常呢句說話就係話人哋要風度唔要溫度咁解。嗱，仲有一句說話，同樣都係形容一啲靚女要風度唔要溫度嘅，就可以話抵冷貪瀟湘啦。咁瀟湘呢兩個字暫時寫住佢先啦。嗱，意思大家都明嘅，同樣都係形容一啲靚女喺寒冷嘅天氣之下，衣着好單薄，為咗顯得自己唔好咁臃腫，身材苗條啲，咁即係話佢貪靚唔挨凍啦。嗱，講開又講啦，廣東嘅凍都有分好多種嘅，咁如果有啲涼意冇熱頭嘅凍，就叫做陰陰凍凍。嗱，呢一種凍即係相當於普通話講嘅陰冷。咁仲有一種凍就係冷到直哆嗦，嗱，用粵語就叫做冷到騰騰震。咁凍咗幾十年啦，騰騰震幾個字又點寫呢？好簡單，就係呢個騰呢個震啦。書面語讀成騰，騰飛奔騰嘅騰，咁口語發音讀成騰。嗱，譬如話個心好驚嘅就叫做騰，個心好騰啊嘛。咁抖動亦都可以叫做騰喎。譬如話萬馬奔騰，騰嚟騰去，兩頭騰。因為凍到打冷震，身體不停咁抖動，就為之騰騰震啦。即係話對腳或者全身喺度起晒咁震啊，又好奇怪喎！騰騰震真係全國統一嘅祖傳秘方嚟嘅，凍到震震下，又好似真係冇咁凍咁。咁冷冰冰用粵語又點講呢？凍冰冰嘅咧，哦，到手咁凍個凍冰冰嘅啦。
嗱，凍冰冰即係話好冰冷，好似嚿冰一樣咁凍。咁近排咁凍，廣東人一定有講過呢個 ABB 嘅疊詞噶啦。嗱，除咗形容天氣凍冰冰之外，咁亦都用嚟形容一個人好冷漠。嗱，譬如話佢份人好難相處，凍冰冰咁問都唔睬。咁反義詞就係暖粒粒噶咯。嗱，譬如話間屋暖粒粒，但係出到去之後咧就凍冰冰啦。哇，凍到我手赤腳赤。嗱，尤其係女人，天時冷就會覺得手赤腳赤啦。咁呢一種赤係刺痛嘅，好耐都唔暖，好似凍金咁。嗱，平時習慣寫成呢個赤裸嘅赤，咁呢個赤字係表示紅色，又或者係空嘅露出嚟嘅就為之赤。譬如話打赤腳、赤膊或者打大赤啦，就用呢一個赤啦。嗱，所以平時廣府人講嘅手赤腳赤，表示刺痛嘅赤字就唔關呢個赤字事啦，因為意思都唔啱啊嘛。嗱，其實本字就係個刺字，嗱，你可以試讀下啦，手刺、腳刺、刺、赤、赤、嗱，發音相近嘅。咁刺字好容易理解啦，刺痛噶嘛。嗱，所以平時我哋講嘅手赤腳赤，其實就係手刺腳刺。嗱，仲有平時講嘅頭赤赤，其實就係頭刺痛。肉赤佢，其實就係肉痛，即係話心痛佢啊嘛。咁凍廣東人就經常講啦。咁幾時講冷咧？好啦。好冷啊，打冷震啦。嗱，打冷震咁北方人就叫做打冷震，即係話打寒戰、發抖、直打哆嗦，凍到打冷震。嗱，沖完涼出嚟上牙打下牙，嗱呢一下就叫做打冷震啦。咁有時候放低幾兩之後，嗱都會打冷震嘅。但係呢度講嘅打冷震係點解咧？吓，你做咩？我打咗個冷震，好過癮啊！你喺我身上打個冷震？係啊。嗱，仲有好多關於冬天嘅詞彙嘅。嗱，譬如話冬天，咁廣府人就會講成我哋講天是冷嘅啫。咁找涼，嗱有啲人講凍親，但係老廣就話凍着噶啦。咁涼快又點講咧？好涼爽啊，風涼再冷噶啦。咁毛線貓又點講咧？冷帽噶啦。咁圍巾又點講咧？冷巾啦，圍巾啦。咁毛衣又點講咧？冷衫噶啦。咁邊毛衣又點講咧？即冷衫噶啦。咁天氣冷感冒啦，不要吃冰冷嘅東西又點講咧？哇，傷風冇藥生冷嘢喎。咁炒生飯又點講咧？我啲腰炒凍飯啦，有啲腰炒冷飯。咁關於冬天嘅粵語詞彙，暫時同大家講住咁多。如果仲有其他嘅話，留言補充啦。咁今期嘅問題係大冷係咩意思？知嘅話留個言啦。天氣凍啦，大家記得着多件衫，注意保暖。咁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